好，跟住做呢條啦。呢條咧比較複雜嘅。好，佢角 ABC 加角 ADC 等於翻角 ACD 等於角 BAC 等於90度。好，呢個係90度，呢個係90度，呢個我叫 X， 咁呢個就會係 Y， 因為呢兩個加埋90度啊嘛。ABC 係 X 嘅話 ，ADC 就會係 Y。咁所以呢個係 X， 呢個係 Y。好啦，咁所以佢哋兩個係 similar triangle， 所以我哋會知道三角形 ABC 係 similar to 三角形 CAD。對翻我講。好啦，咁因為我哋知道呢件事之後啦，呢個係 similar， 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寫到乜嘢咧 ？tangent Y， 因為我哋要揾 tangent 角 CB。ACB 即係呢一隻角，又或者係 ADC 就係呢隻角，所以都係 Y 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 tangent Y 我哋可以寫做啲乜嘢？tangent Y 咧，我哋可以寫做 AC over CD 啦，亦都可以寫做 AB over AC。咦？但係我哋呢度入邊冇呢啲嘢喎，咁我點做咧？我哋睇翻個 similar triangle。Let's say 譬如 AC over CD，AC over CD 會等於啲乜嘢啊 ？AC over CD 就會等於翻 BC over AD。咁咧，我哋就會揾到 C 呢個答案啦。所以咧，咁樣就做到啦。